Hello，咁多位，我係招仔，歡迎收睇足招。又到咗足球分享嘅時間啦，今日就揾咗幾場俾大家嘅。足球投注呢，就年滿18歲啊，就避免非法或者海外投注啦。咁就首先要回顧翻上一次足球投注分享啦。上次呢，就揀咗一場荷乙嘅賽事，阿爾克馬爾青年隊對 FC 燕豪芬啊。我嘅選擇就係大波3.5球啊，但係出嚟啊個結果就強差人意啊，0-2啊，係 FC 燕豪芬贏咗啊。對於呢個賽果啊，我就當然有啲意外啦，但係係咪又真係完全唔可以避免呢？都唔係嘅。咁我哋就當然要作出檢討啦。我哋就發覺呢 FC 燕豪芬呢季初呢其實就表現好好，都試過一輪 run 得好順嘅，咁都係細波唔失波嘅。其實呢場波啊，最大嘅問題就發生喺上半場啦，雙方夾埋射門7次啊，但係一個中籠波都冇啊，咁所以就0-0半場啦。下半場肯同你入返2球都算係咁啦。之前 FC 燕豪芬0-0嘅賽事啊，下半場入1球嘅咋，就算對住海牙輸波啊，都係1-0嘅咋。其實呢場波啊，雙方嘅賠率喺11點幾呢，就突然發生巨變啊。主場嘅阿爾克馬爾青年隊呢個主勝呢，由1.53跳咗上去1.7啊。講緊就係知名嘅 Bet365，咁所以啊呢個賠率嘅巨變啊都有多少暗示啊阿爾克馬爾青年軍今日表現有機會脫腳。咁睇返賽果就當然好明顯就成真啦，佢哋真係完全入唔到波啊，所以我哋大波就咁窩火咗啦。至於今日我又揀咗啲咩波玩呢？咁我就揀咗3場比賽嘅。3場都係杯賽嚟嘅。頭場亞冠精英賽啊 ，FC 首爾對成都蓉城啊，咁我就揀咗主場讓半2.08倍。但係呢場呢係有需要考慮下改變策略嘅，陣間講講點解啊。至於第2場呢，就係歐聯嘅賽事啦。布拉格斯拉維亞主場迎戰阿仙奴，我就揀咗客勝。個讓球盤呢，就阿仙奴讓1.52球㗎，要留意下。雖然賠率係過2倍啊。至於首尾門嘅呢，我就揀咗馬德里體育會主場迎戰聖基萊斯聯啊。咁呢場讓球盤呢，都同阿仙奴一樣讓1球半2球，有1.95倍嘅。首先當然講個第一場先啦。FC 首爾就對呢個成都蓉城嘅。呢場波就陣間6點鐘就會踢㗎啦，咁所以我都要錄得快啲啦。首先講個亞冠精英賽嘅聯賽榜啦。大家呢雙方都打咗3場，FC 首爾就1-1-1，成都蓉城就1-2嘅。畫面所見呢，就係 FC 首爾近期嘅比賽表現，可以見到啊，佢哋其實都好容易入到波啊，基本上每一場都見到咁滯。畫面所見呢，就淨係得上一場亞冠精英賽呢，就0-2輸俾上海申花嗰場入唔到波啫。不過要留意下FC 首爾呢度11場波呢，佢哋淨係贏咗3場波啫。個勝率其實都相當低嘅。換個角度啊，睇下佢哋今屆嘅主場表現又係如何啊？佢哋主場呢，最近就有個情況出現，隔一場就會贏波，隔一場就會贏波咁嘅。但係上一場主場呢就贏咗波喎，今日會唔會斷纜呢？仲要呢4場贏波呢，有3場啊都係大波嚟嘅，值得留意一下。講咗 FC 首爾嘅呢個亞冠杯呢，就踢咗3場啦，1勝1和1負啦。佢哋贏波場呢，就正係主場贏嘅，嗰場贏3-0。今日主場出擊啊，會唔會可以再勝一場呢？陣間6點就會知道㗎啦，因為10點就會開波。至於客隊成都蓉城，今季嘅賽果呢，暫時就喺呢度。佢哋啊失波嘅場次實在好多啊，就係圈住呢一堆。唔失波嘅場次啊，都係贏1-0收場嘅。換個角度睇下佢哋淨係作客嘅表現咯。
咁就畫面所見啊，佢哋作客啊就經常性失波，淨係得一場贏2-0嘅啫。同埋呢一堆比賽入邊啊，有1、2、3、4場啦，咁啊有紅牌出現嘅。咁啊總共就有5張啦。咁啊值得一提啊，佢哋亞冠而家嘅成績咧就係2勝2負，作客就踢咗1場啫。咁啊之前就係對惠山現代啦，半場贏1-0啊，但係全場可以輸翻2-1。咁啊呢場波啊，出邊嘅博彩公司嘅讓球盤呢，都係全部做緊 FC 首爾呢，就讓半1嘅。不過呢啲係今朝嘅數據啫，最新而家呢，就讓半球啦，仲有一間呢，就 keep 住開讓半1，咁啊但係都高水嚟噶啦。咁啊到底發生咗咩事呢？就係 FC 首爾嘅贏波賠率呢，就由1點幾嘅1.69倍就升咗上去2啊，咁啊只係短短2個鐘啫。咁所以要唔要買 FC 首爾嘅讓球盤呢？就真係大家諗清諗楚啦。咁啊而家呢亞冠呢，都係玩緊呢個瑞士制聯賽啊，即係每隊呢都係打8場嘅啫。咁啊入球數呢，其實都幾影響嘅，因為好似聯賽咁踢，對個排名就絕對有好大嘅影響啦。咁所以如果買入球大波，我覺得都可以㗎。呢場波嘅入球中位數呢，外邊嘅博彩公司呢就開2.53球嘅，咁就大概都喺1.9水附近啦。至於馬會又點樣呢？佢哋最細嗰檔就2.5球，咁啊第二檔就2.53球嘅。咁啊今日呢，我自己呢暫時就買咗讓球盤嘅，咁啊讓半1有2倍。但係如果你覺得個賠率咁樣回發，你係唔心安咁買嘅呢，但係可以就唔揀呢一場啦，因為我哋都係想把握高啲先買噶嘛。咁啊至於第2場呢，我就揀咗另一冠啊歐冠杯嘅賽事，咁啊就係呢個布拉格斯拉維亞主場迎戰阿仙奴啊。咁啊賽前啊阿仙奴啊喺呢個歐冠杯嘅賽事呢，就3戰全勝嘅，至於布拉格斯拉維亞呢，就3戰2和1負，暫時就未開勝門嘅。咁啊就畫面所見啊，布拉格斯拉維亞嘅比賽呢，表現都唔差嘅，佢哋淨係輸咗俾國際米蘭啫，講緊係最近呢10場左右嘅賽事啊。至於佢哋主場嘅賽事又點呢？本身呢，佢哋就差唔多場場都會失波嘅，咁啊但係最近呢3場呢，都係零失球喎。咁啊今屆歐戰對賽目前為止呢，就2和1負，咁啊除咗第1場佢哋藉住主場之利就攞到分之外呢，咁啊其餘2場呢，都係入唔到波嘅。咁啊至於作客嘅阿仙奴啊，呢度就係佢哋今屆嘅表現啦。阿仙奴啊，除咗今季作客失咗俾紐卡素之外呢，咁啊畫面所見都見唔到敵方有波入嘅。不過如果我哋揀翻客場嘅表現啊，就可以見到佢哋其實仲輸過俾利物浦0-1嘅。咁啊作客除咗輸俾利物浦0-1之外呢，佢哋都有3場比賽呢係可以贏到個對手1球嘅。咁啊歐聯嘅表現啊，阿仙奴就3戰全勝啦，咁啊入咗8球嘅。咁啊要留意呢3場呢，佢哋都係淨勝對手2球或以上。咁啊2場2-0，一場4-0添。咁啊出邊博彩公司嘅賠率呢，咁啊最初呢就做緊1.5嘅，其中一間呢就做1球1.5添。大細波呢就係2.53球中位數。咁啊其中一間 Bet365 呢，初盤就係3球嚟嘅，不過而家進展到全部都係2.53球啦。至於馬會呢，佢個盤口係有啲特別嘅，咁啊讓球盤就係1.52啦，但係個讓球主客和呢，就開負1同負2嘅。咁啊大細波中位數最細嗰檔就係3球3.5球，第2檔就係3.5球。咁啊再提多一次啦，我嘅選擇就係阿仙奴嘅讓球盤1.52球，咁啊賠率有2倍對外嘅。咁啊輪到最尾一場啦，咁啊都係歐聯嘅賽事啊，或者歐冠嘅賽事啦，就係馬德里體育會主場就迎戰聖吉羅斯啊。咁馬會呢就叫做聖基萊斯聯嘅。咁啊首先睇下個榜啦，咁啊呢場就係中游大戰，馬體會呢同聖吉羅斯呢都係3場打咗啦，咁啊1勝0和2負嘅。
首先就當然睇下馬體會嘅今季成績如何啦。咁畫面所見啊，佢哋贏波啊嘅機率都相當之高嘅。咁啊和波呢就2場，輸波1場嘅。咁啊入一球嘅場次入邊啊，咁啊有2場都係馬德里體育會攞紅牌嘅。咁啊另一場呢，就係對住奧沙辛拿啊，呢隊防守都幾好嘅球隊。咁啊轉睇主場賽事啊，佢哋已經連贏咗6場㗎啦。咁啊唔計國際米蘭嗰一場啊，就有6場。咁啊頭先講咗啦，佢哋入多過1球就好常見嘅。咁啊就係綠色圈圈呢一啲啦。咁啊失波嘅場次呢，就有4場嘅。咁啊都用咗紅筆間低俾你哋啦。最尾嗰場手多咗啊，其實友誼賽嚟㗎，咁所以就忘記佢啦。咁啊至於馬體會嘅歐聯表現呢，就係呢3場啦。咁啊，佢哋有共通點，都係總入球數好大啊！一場4球，一場5球，一場6球。今晚可唔可以延續呢個大比數派對呢？我覺得個機會都唔細㗎。咁啊，大波係可以兼顧下嘅。我哋睇埋客隊今季嘅比賽表現先啦。嗱，呢度都睇得好清楚㗎，圈住嗰啲呢，就係佢哋失波嘅場次啦。畫面所見呢度得3場冇失波㗎咋。而紅色呢啲呢，就係佢哋入波嘅場次啦，得2場入唔到㗎咋，都幾犀利啊！嗬，其實呢隊聖吉羅斯呢，就係排比利時甲組聯賽嘅第1位啊，咁所以佢哋實力都唔係弱㗎。咁點解我會買呢個馬體會嘅上盤呢？要2球喎。因為呢個歐聯啊，踢埋今晚啊，就已經踢咗4場㗎啦。咁啊，賽程去到一半，總入球係變得重要嘅情況之下呢，我相信馬體會啊，之前成日輸咁大波呢，今晚都會想盡量炒多啲嘅。而呢度呢，就係客隊聖吉羅斯嘅歐聯表現啦。咁啊，佢哋3場波啊，總入球都係4㗎，即都係大波嚟嘅。咁啊，出邊博彩公司啊，咁啊初盤就開馬德里體育會讓1.5球嘅。咁啊而家已經進展到讓1.5球2球㗎啦。咁啊講緊係馬德里體育會。至於入球大細嘅中位數呢，咁啊每一間都唔同咁滯啊。咁啊有一間開3.5球，咁啊有一間就開3球3.5球。咁另外有2間呢就開3球嘅。咁相當分化，佢哋都開得。咁啊到拍片呢一刻啊，佢哋都得到一個共識，就會暫時全部都係3球中位數啦。咁啊至於馬會呢，佢就開最細嗰檔呢3.5球，咁啊之後就3.5、4球同埋4.5球啦。咁我今日嘅選擇就唔係大細波啊，我就係揀讓球盤1.5 2球，就挨住有接近2嘅賠率。咁啊其實我今日揀嘅呢2場歐聯賽事入邊呢，咁啊佢哋都有啲特別嘅。咁啊，你睇到啊，馬體會個主客和賠率呢1.17倍啊，但係讓球主客和呢可以開到讓2球、讓3球嘅。入球大細就3.5同埋3.54嘅。咁啊，反觀另一場歐聯啊，作客阿仙奴呢，咁啊主客和呢輕輕高馬體會少少，咁啊1.18嘅。咁啊，但係個讓球主客和呢，就竟然開負1、負2喎。個大細啊，亦都係細一檔啊。咁啊，最低3球3.5球，咁啊第2檔就3.5球嘅。咁啊，阿仙奴今屆嘅表現呢，就防守相當出色啦。咁啊，固若金湯啊，零失球嘅場次就好多好多啊。進攻呢，佢哋靠死球就得到好多優勢。唔知係咪因為咁啊，所以佢哋嘅盤口啊都比馬體會細一格呢？今晚佢哋會唔會又淨係讓2球就收手，即係開0-2收工呢？咁啊，足球分析就嚟到呢度啦。今日你哋又有啲咩心水呢？咁啊，不妨喺留言嗰度講我聽啦。FC 首爾會揀讓球盤買啊，定係直接買大波改一改我條飛呢？馬體會係咪又真係會大炒一場呢？阿仙奴會唔會又贏2球，或者甚至贏1球就收工呢？鍾意今日嘅分析，不妨就訂閱我嘅頻道，呢度係足招，撳埋個鐘仔就可以快啲收聽。咁啊，另外就希望呢條飛可以收錢，咁聽日就可以得到你哋嘅 like 啦。今次就係嚟到呢度，下次我哋足招再見。